大家好，我係陳浩然牙科醫生。今日我哋唔講牙，我哋講控制血糖。點解呢？事緣今日有個女士咧，令我印象好深刻。啲牙痛咗好耐都唔敢睇，咁嚟到呢，發現佢個牙周病非常之嚴重。問落去仲發現佢有幾嚴重嘅糖尿病。咁好多人就算政府有俾睇糖尿病嘅醫生即係有定期覆診俾藥你哋，但係原來好多醫生冇教過飲食上面可以點樣控制血糖嘅喎。因為糖尿病其實好影響你啲牙。咁有一樣嘢就係我哋進食嘅時候咧，最好點樣可以減慢個糖分嘅突然間血糖嘅飆高呢？有兩點。第一件事就係我哋食飯嘅次序呢，一定係將澱粉質擺到最後。即係如果你每一日有魚有菜有肉有飯，我哋中國人習慣拎住碗飯喺度食嘅，其實呢樣嘢要改下。第一件事，食飯嘅時候先食蔬菜，食晒你嗰一餐。譬如你嗰一餐，你屋企阿媽煮咗雞煮咗菜有碗飯，你係要先食蔬菜，然後食蛋白質，食你嘅肉，最後食晒嗰啲嘢，最尾都仲覺得未飽，先食你嘅飯。如果你有可溶性嘅膳食纖維喺你嘅腸胃度呢，佢會形成一啲糊狀嘅物體，都係你嗰啲糞便點樣嚟啦。OK， 咁會減慢咗你嘅腸胃咧吸收嗰啲澱粉質，咁就減低咗你血糖升高嘅速度。咁所以呢，你先食咗蔬菜，再食飯，咁你嗰啲血糖就唔會升得咁高。咁第二樣呢，就係呢餐前呢，大家可以考慮飲少量嘅醋。咁原來醋呢，喺你飯前或者食緊飯嘅時候呢，同時進食呢啲醋或者飲咗呢啲醋，你喺啲醋可以加喺個食物度，或者喺食飯之前飲咗啲醋呢，係可以令到你嘅糖分攝取慢咗，亦都可以減低你食完嘢之後個血糖飆升嘅速度。我個人嚟講呢，我每餐晚餐呢，我係會食飯之前呢，我係會飲蘋果醋嘅，大概15到30個 millimeter， 其實即係大概一個我哋香港人一湯匙到就係咁多啦。都係嗰句啦。我估唔到原來其實好多人都唔識嘅。希望呢幾樣簡單嘅嘢可以幫到大家